晒啲火先可以救翻我哋嗰座。而家我哋嗰座最尾仲燒緊㗎。而家佢同佢爸爸兩個都未出嚟，同埋我哋樓上樓下我都見到個師奶，佢老公已經走咗啦。我見到佢我都好心痛，你話緊要救人哋。咁我哋由琴日下晝開始到而家啦，咁我哋大概有20幾個義工隊員喺度，咁另外仲有啲其他唔同嘅義工朋友啊、獸醫啊、護士喺度幫手。呢條喉咧就搭落去呢度，咁呢個就咩啦？就可以出窗嗰度，係啦。暫時應該有10幾隻貓同埋7、8隻狗，有啲龜啊，係咯，仲有幾隻龜咁咯。